Hello，早晨啊！今日咧上到嚟粉嶺，咁粉嶺嘅各位街坊朋友們，大家好。咁我咧就上嚟景盛一個400幾尺嘅單位，上嚟同大家介紹下我哋呢一個完工嘅單位。咁我哋400幾尺間3個房間咧，就非常之闊落㗎。咁我哋睇翻入門口位置啦，入門口位置咧喺呢度做咗個換鞋嘅凳啦。咁呢度咧有格柵去做裝飾啦。咁呢個中空位置啦，可以擺放一啲出入經常使用嘅物品啦，係啦。咁跟住呢度做咗個玻璃櫃啦，咁中間咧可以擺一啲公仔模型，係啦。咁側邊呢個咧係一個儲物櫃嚟嘅，咁啊一個 L 型嘅組合，係啦，一個大嘅組合櫃，上高都有好多儲物嘅空間。咁我哋大門咧就換咗呢一隻夾板嘅木門，跟住換咗個電子鎖嘅。好，睇翻我哋電視櫃位置，咁我哋電視櫃咧做咗個地櫃啦，都係奶油風嘅一個顏色搭配。咁嚟到窗邊嘅位置做咗一組儲物櫃啦，係咁入邊咧都可以擺下書啊、擺下衫啊都 OK 嘅，係啦。咁啊上高咧就裝多一個電動嘅一個晾衫架。好，睇翻我哋細房，咁我哋細房咧係做翻4尺嘅地台床啦、床尾櫃啦，係啦。咁我哋係以木板去間牆為主嘅，但我哋嘅質地都 OK 嘅，好實淨，係啦，隔音效果都 OK 嘅。咁呢度咧係書台同埋吊櫃，咁我用翻呢一隻趟門去間開呢個房間嘅。好，睇翻主人房，咁主人房咧就做5尺啦，大啲嘅，咁啊個床頭櫃啦，係啦，咁跟住呢度中空有少少位置可以去做一個活動嘅空間，係啦，出出入入都闊落好多，係啦，咁後期如果有需要買一張移動嘅書台或者係梳妝台都好。咁呢度到頂衣櫃啦，睇翻我哋細房。咁我哋細房同主人房咧都係用呢一隻夾板嘅木門啦，係啦。咁3尺嘅地台床啦，下面都有櫃桶，係啦，都有收納嘅一個空間。咁床頭咧就用我哋一隻玻璃嘅吊櫃，呢一隻門板去擺啲公仔模型啦，因為呢間係女仔房嚟嘅。係，咁呢度到頂衣櫃啦。咁我哋咧間房全部都係用木板去間嘅，係啦，你都可以咁樣喺視頻入邊去睇翻我哋個效果，都非常之實淨嘅。睇翻廚房，廚房 P.D 門啦，中空位置係透明玻璃嚟嘅。OK，入到嚟又係奶油風嘅一個典型嘅顏色搭配啦，中空珐琅板啦，4英尺台面啦，係啊。咁我哋上高嘅吊櫃咧就用翻我哋嘅高光白去做嘅，係啊。咁呢度咧係洗衣機啦、雪櫃啦，上高都係有增加收納嘅一個空間，係啊。咁400幾尺咧咁樣間就非常之舒適嘅。好，咁睇翻我哋洗手間。咁洗手間同廚房都係啦，一樣都係重新去鋪磚啦，係一個全爆嘅工程嚟嘅。係咁玉屏啦，一個3堂嘅玻璃。咁我哋咧拆咗原有嘅台面啦，一個洗手盆啦、牆身磚啦、地磚啦，咁重新去佈局嘅。咁呢個咧洗手盆係啦，做咗一個台架盆啦，兩面嘅一個鏡櫃啦，上高吊櫃啦。增加好多嘅儲物空間嘅，咁我哋廁所咧相對嚟講就使用顏色深少少嘅一個瓷磚，咁上高咧天花係啦，輪構天花。好，咁我哋呢個單位咧大致上就介紹到呢一度啦。咁我哋咧陸續都有其他單位做緊嘅，咁陸續都會鋪一啲唔同嘅戶型啦、唔同嘅地區嘅一個單位俾大家睇嘅，係啦。咁想做裝修、想做設計嘅，記得揾我哋啦。